今日73蚊教你煮3個餸，有雞有海鮮，好食又營養。一個鹽焗雞，一個係帶子蒸豬油粉，仲有一個就係菜心湯。買半隻雞整鹽焗雞，呢點賣？呢邊啊呢邊，唔使等，30蚊。帶子點賣啊？帶子6蚊俾埋你。俾6隻喎，係啦，揾啲大嚿啲肉嘅，36。買菜心，明下點打？青框夠粗喎，靚埋唔係一個好亂口咁睇。64，鹽焗雞粉2蚊。有冇河粉啊？冇河粉咩？冇就算啦，豬油粉都可以嘅，5蚊豬油粉。咁咧就而家先備嗰個蒸帶子嗰個料先。我哋攞啲薑同埋蒜得個調味，落多少少鹽、少少糖調味啫，少少胡椒粉咧為咗增香去腥嘅啫。記得撈勻佢啊，唔係真係有啲有啲冇啊。加多少油落去。雞咧我哋會買翻嚟之後咧洗乾淨佢，咁咧整煲滾水，咁放落去浸白切雞半邊就冇乜嘢諗㗎啦，求其掟落得㗎啦，唔使咩生尾生落㗎嗱。咁佢一滾咧，我就掀呢個蓋佢收慢火，佢慢慢浸。咁豬油粉買翻嚟咧，就可以切咗佢啦，你唔好咁大嚿得㗎啦，咁細細嚿。其實好多都得嘅，河粉又得，陳村粉又得，呢個你中意嘅啫。而家好嗱，買咗菜心，呢個就腍甜啲咯。如果你過嚟滾湯就呢個好啲。屋企整咧就冇所謂㗎啦，求其咁剪得㗎。個菜頭咧大碌咧咁樣切1開2就得㗎啦。嗱，呢開熱水咁啊掟落去浸就得㗎啦。咁帶子買翻嚟，咁啊佢有殼嘅，一般都咁我哋改咗佢出嚟先。一陣間咧我哋洗呢個邊邊，同埋睇睇啲邋遢嘢。黑色就洗唔晒㗎，洗乾淨就得㗎啦。呢個咧一定要洗乾淨少少㗎啦。如果你嫌佢邋遢啲添咧，攞啲鹽攞啲生粉都得㗎，但係今日睇落對帶子唔使，中間開2就得㗎啦。哎呀，哇，幾好！